Hello，我喺大學咧就係讀心理學嘅，所以我對 it 啊、ego 啊、super ego 咧係有一定嘅了解嘅。嗱，我哋人嘅意識入邊咧就有呢三樣嘢啦，但係人嘅意識又分開兩種嘅喎，一種咧就係意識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潛意識啦。嗯，其實我頭先講咗人嘅自我嘅 ego 係崩潰咗，冇咗之後係一種咩狀態咧？就係一種空嘅狀態，空空洞洞，空空洞。我相信咧，人嘅我哋生活上面咧，我哋好少講意識，唔係 ego 呢樣嘢。但係喺啲宗教入邊嚟講咧，ego 呢樣嘢咧就係阻住你同上帝嘅嗰個，你同神嘅嗰個障礙嚟嘅。即係我自己睇啲書啊，即係我自己修理出嚟嘅一個理論啦。我諗係嘅。嗱，有好多人都會好即係喺度牙尖嘴利咁駁你啊！你話有神，神喺邊啊？俾我睇下。原來真係有個方法可以令你感覺到神嘅存在嘅。我自己就未試過啦，不過可以俾嗰啲唔信邪嘅人去試下嘅。佢就喺土耳其，咁咧佢哋咧就有一種嘅 ritual 啊，唔係一種宗教嘅儀式。開頭我以為佢哋喺度跳舞㗎咋，但唔係跳舞啊，佢隻男人咧着住全身都係白色嘅，有一頂好高嘅白色嘅帽，然後白色嘅衫、白色嘅裙，佢哋圍住一個圈自轉，亦都大家一齊轉咁嘅。原來呢個咩係旋轉咁，原來喺嗰個過程入邊咧，你會失去自己。當你失去咗個 ego，失去咗你自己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接近到神啦。所以嗰啲好想知神真係有冇神啊？咁不妨去土耳其試下呢個儀式，或者俾你啊感受到神都未定㗎嚇。咁我喺宗教入邊咧，喺隻印度教啦，佢入邊有個神叫做 Kali 啊，係咪？咁咧佢個頸嗰度咧就戴住一串嘅頸鏈，嗰頸鏈好恐怖㗎，係一個個嘅骷髏骨嚟嘅。咁嗰啲骷髏骨咧代表乜嘢咧？佢就係代表咗人嘅 ego。我覺得 ego 咧，我唔會係唔放拋開心理學用喺宗教入邊嘅。我覺得佢嘅解釋應該係其實就係人嘅驕傲咯，係即係覺得佢嗰個骷髏骨咧，嗰啲骷髏骨咧，其實就係代表咗人嘅驕傲。你要放低你嘅驕傲，你先至可以親近到神，先至會感覺到另外一個境界，一個佛門所講嘅空嘅境界，空門。而呢個唔見咗 ego 嘅，失去呢個驕傲，我覺得係應該好似係一種領悟啦，一種覺醒啊，就係佛教入邊所講嘅 enlightenment。enlightenment 就係我覺得就係
你嘅驕傲死亡，然後再行入去另外一個新嘅境界。嗰個新境界就係你嘅潛意識，一個更高嘅境界。如果你做下 Google search 咧，你就知道人嘅潛意識嘅層次咧係高過意識㗎。所以潛意識咧就係等於一棟樓嘅2樓，而你嘅意識咧就係1樓嘅。所以明唔明？所以當個人嘅意識去走咗，而當佢嘅潛意識作為主宰嘅時候，咁你可以去到更加高嘅層次。而嗰個更加高嘅層次就可以睇到更多嘅嘢嘅真相係乜嘢啦。係，亦都係我相信咧。我一直都有個理論咧，就係認為人嘅潛意識就係人嘅靈魂。我一直都有呢個咁嘅理論。呢條問題呢個答案咧係冇辦法揾到答案嘅，純粹係理論嚟嘅啫。人嘅潛意識係人嘅靈魂，但係我相信都唔會差太遠㗎。點解我咁講呢？你哋有冇聽過一種催眠法叫做 past life regressive therapy？ 係咪淨係定乜東東？我要查下先下。總之咧，佢個特意咧就係即係當俾個催眠師催眠咗，可以翻去你前世嘅記憶入邊講翻出嚟，你前生係邊個？唔單止前生啊，仲有好多前生即係輪迴好多次之前嘅嗰個人生，嗰啲人生究竟係點？咁我都講咗你，我相信有輪迴㗎啦，係咪？所以輪迴嘅人生，啲人點解要知道自己前生咩回事呢？係因為佢哋通常都有啲解唔開嘅謎啊，即係例如自己邊度頭嚨好痛好痛啊，但又冇檢查過，又冇病冇痛嘅喎，你唔應該痛嘅喎，但佢又我成日都覺得好痛啊咁。經過呢個催眠，佢知道原來自己輪迴唔知邊一世啊，OK，就係俾支箭呢射中咗佢嘅頭嚨，射死咗佢嘅。所以咧，佢依然都係帶住嗰個前生嘅記憶嚟到今生感到痛嘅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人咧，好似睇病咧，我哋通常都係咁嘅次序嘅，就係先睇西醫，然後睇中醫，然後都唔得咧，我哋就求神拜佛啦。咁咧，我覺得有另外一種嘅尋找問題嘅方法，就係首先睇我哋呢生今生嗰度揾一個問題，係心理上嘅問題。如果揾唔到嘅話咧，我哋就去返前生嘅記憶嗰度，喺嗰度睇揾唔揾到個問題嘅症狀喺度。有啲人佢的而且確有啲有啲困擾住佢嘅嘢，但係佢喺呢一生佢真係揾唔到個問題嘅所在咯。所以咧，佢就即係試下呢個方法去前生嗰度揾，係即係有啲人可能好冇安全感啊，或者佢唔相信乜乜啊咁，或者佢喺前生嗰度佢揾到個答案都未定嘅。雖然我哋唔記得啫，
唔代表佢係唔存在噶嘛，係咪？